多過90嘅彎，係啦，而家咪正宗啦。點解佢唔識還？哦，你要扭多啲佢得還原，因為橡膠車胎咧，佢啜住個地下咧，咁會彈翻轉頭㗎嘛。好啦，就係咁樣，即係一陣間個彎咧，我哋大概扭一個圈。當然啦，如果你過咗龍啊，嗱即係過咗龍少少咧，你要扭多啲，明唔明？好啦，我哋試下行出去咯噃。踩住個力轉移我先啦。好啦，鬆腳嘅，使唔使三角形啊？唔使，扭出少少，唔好撞膊。咁你唔使俾油啊？係啊，一陣至俾油。好啦，我哋打定油燈先。嗱，我哋行先。嗱，嗰邊啲車咧嚟咧就我哋優先嘅。但係馬路呢個斑馬線咧有人行先嘅。如果冇人行先，我哋就走㗎啦。係咪要向上剔？剔係啦，呢度。而家好得啦，大概一個圈。好啦，係啦，夠㗎啦，夠㗎啦。係啦。回踩。係啦，唔多，回翻一個圈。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嗱，我哋向前走啦，你睇到啦，我哋大概咧你嗰邊咧，你用個紅色嗰盞燈咧，墊住個膊嚟行得噶啦，或者係啦，太快啦，行啲咯，後面都學緊車啊，後邊就唔係，再後嗰部係啦，好啦，我哋打油燈啦，剔上去，係啦，油啦，嗱，一陣間我哋會轉右邊嗰條線，轉半個波係。呢度咧就轉一半多少少，一半咯。嗱，去到箭嘴頭開始扭嘅，去到呢度扭一半多少少，一半多少少。唔好回提住啊！咁啊睇下左右有冇車啦。跟住使咪？冇車喎，直接走啦。過咗黃格再轉右，過咗先。過咗先。啊，扭多接近一個圈。扭咗接近一個圈。夠啦，好啦，即係你攞個圈半啦，回帶啦。回踩。係啦。好啦，唔得咯。嗱，一陣間用紅色燈墊住條白線。紅色燈墊住白線。咁啊，跟住咧避開呢架車。其實唔係應該紅色燈墊嘅，應該黃條嗰度墊嘅，黃色我抹墊嘅。OK。嗱，我哋望住前面揸車啦。嗱，你通常咧望住右少少去揸嘅，因為你係坐喺右手邊。咁你黃色條墊住條白線行啦。除非我哋想靠近個白線咧，我哋就用紅燈墊住白線。咁樣嘅啫。而家用黃色。黃色。好啦，咁樣左邊又點咧？左邊就呢個紅色桶啦，墊住個膊。我坐我呢個位。係啊，墊住個膊，就咁望到見到㗎。佢過衝馬路啊！好驚啊！唔係驚，佢驚我哋。有人要出車，唔使理佢。唔使。呢度使唔使停㗎？唔俾就得㗎。唔俾啊！再俾翻油啦。首先你可以控制油門嘅速度，即係俾少少或者唔俾油。唔俾油佢識行㗎嘛，行得慢啲咁解啫。不過佢唔會即刻慢嘅，所以你要有時要靠個臂力拖慢佢慢慢行。係啦。嗱，我哋望前面啦，大概5-6個車位距離啦，咁就如果有陣時熟啲咧，就望到700個車位距離嘅。你車速越快咧，越望得遠啲嘅要。後面冇車。冇車，有車唔使理佢啊！我架巴士唔使理佢啊！慢啲，唔好俾油轉。紅燈貼住白線，因為攞翻開個距離。好啦，打翻左燈就翻嚟先。我膊頭咧過咗佢個車頭就可以扭㗎。扭翻出去，熄翻眼燈啦。係啦，有陣時佢自己會識嘅，你回睇佢自己識嘅。嗱，應該爬頭咯，我哋打定油燈先。唔好俾油啦，唔好俾油。開始扭出去，你會過少少白線嘅，過少少白線，係啦。我踩住咗條白線。過少少都得，過少少都得，過多啲。佢喐緊啊！前面隔離架車咁。好啦，行正呢個3個人上面停車嘅。唔係用右腳，用晒隻，唔係用左腳，用晒隻右腳做嘢。係。放開。嗱，冇左腳㗎。你唔好左腳走去踩啊！左腳唔踩得，唔得，係咪右腳？跟住轉右打油燈先啦。嗱，呢個咧就多過90度嘅，所以扭接近圈半嘅。係啦，得咯。咁去到邊度回彈？差唔多直啦，就會。好驚啊！你因為咧，
你如果扭得多咧，你要多啲時間去換翻直嘅，所以預多少少個距離，好似有啲快。踩少少剎車。呢條係得我哋呢個方向。係啊，其實單程嘅。我有架電單車。誒又學車嘅啊，咁啊靠右少少，因為點解避開呢架貨車？打右燈係啦。好啦，繼續打右燈咯，因為你避埋前邊嘅巴士啦，你要慢啲踩剎車。因為有個人。有個人唔夠位啊，唔夠位啊。好啦，而家就夠位行啦。一唔夠位停車，等個人過咗先再行。逼佢。別就唔使，因為佢都真係，佢唔係整蠱你嗰隻。有啲人唔知咧，你就逼佢。嗱，過咗膊頭之後靠右少少，即係過咗轉邊啊？轉右，轉右。係啊，嗱，踩少剎車啦，你個膊頭過咗呢條灰色柱咧，你就可以扭軚啦。我個膊頭個灰色柱。呢個灰頭係啦。好學生。係啦，太早扭。哎呀！係啊，而家扭而家一個圈扭。係啦，遲咗少少扭多啲咯。好啦，咁啊直。係啦。嗱，唔好咁快，因為驚有人喺車罅嗰度走出嚟。咁就變咗我。唔係，你要採取得停，咁啊唔需要咁快啦，得停，唔關你事㗎。車罅走出嚟嘅車咧，啲人咧好難避嘅，不過你要唔好咁快。正常佢要左右望一望先出嚟嘅。但係有啲真係唔望嘅。我呢度就要慢慢停啊。係啦，慢慢停低先啦。嗱，踩剎 brake， 慢慢停落去，係啦，咪得咯。啊，一起步就開始扭上去半個圈多啲喎。一起步就開始扭啦。係啦，嗱，呢架車咧冇左腳嘅。如果你想有左腳就學棍波車啦。棍波車有左腳嘅。左腳係咩？踩幾粒子咯？踩咩啊？幾粒子啊？有個幾粒子。有咩用？轉波用嘅。咁我呢個自動波咧已經同你轉定咗㗎啦，所以又唔需要幾粒子啦。可唔可以掹手掣嘅呢程？可以。但係要開就要啲發慢啲咯。慢啲啫，冇所謂，慢少少就慢。我哋要打燈。打油燈。我見佢打咗。咁我冇打就肥咗咯喎。未，小錯。但係如果你成日都冇打，就肥你㗎。超過2次以上冇打，佢都可以肥你㗎。嗱，唔好回牌都話冇㗎啦。冇。係啦，再前。可以出嚟。冇出嚟行出啦。嗱，過咗黃格扭多一個圈啊！過咗黃格扭多一個圈。未過咗，未過。係啦，唔係扭直入咗，唔好俾有，唔好俾有。點解咁嘅？翻埋嚟啦，翻埋嚟。我去咗人哋條線度。係啊，所以話你要過晒黃格至扭軚咧，就係要入翻自己條線。如果唔係，你去咗隔條線。唔可以用呢隻腳。唔可以用左腳。緊急情況。都唔得。都唔得啊！咁呢隻腳冇乜用啊。冇用㗎，好 hea 㗎，好 hea 㗎。可以成日揸啲衝紅燈咁嘅樣。哇！真係分少少心都唔得。初係啊。好驚啊！哇！好快啊架車。你踩得多油啊嘛，你可以唔好踩咁多咪得咯。嗱，轉彎之前咧就唔好俾咁多油啦，等你入彎定啲，熟啲至會快少少，都係快少少嘅啫，唔係快好多。咁我跑車用呢個速度得唔得？哦。你見前架車同佢差唔多啫嘛。係咩？佢拋離我幾個身位。少啫嘛。你而家追翻上去咯。嗱，唔好咁快啊，唔使追得咁勁啊。收油，唔好俾油啦。靠你嗰邊啲。係啦，跟住咧，我膊頭到佢車頭扭入嚟少少得㗎啦，再扭翻出去。唔使打燈啦，唔使打燈，入翻嚟中間位就係好啦。而家就爬頭收油，唔好俾油。點解打燈？打燈，唔好俾油。因為你爬好啦，再慢啲，再扭出少少，因為就係貨車大啲啊，再出啲。佢出嚟係咪會打右燈㗎？嗰架車？會，有陣時都唔會嘅，係啦。不過記住喎，要保持翻個距離，唔好咁早扭入嚟。
太早扭嚟太接近物體嘅。繼續打油燈。有學生，唔好過嚟啊！你哋唔好過嚟啊！求下你。走啦！啊，直接走啊！冇車咪直接走。冇俾咗住，扭翻直。冇俾咗住，落車都快啲㗎，踩少剎車。有少少剎車。因為落車好快啲㗎呢架車。因為佢重啊！我衝落去嘅。同埋車住我哋兩。同埋咧自動波會快啲嘅係。哇 Tesla 嗰啲佢好勁喎，人哋話踩一下。係啊。所以話麻煩啲咯。我咁樣蹬得唔得？得。蹬唔關你事㗎，地下唔停㗎嘛。唔扣分就得。扣分嘅。靠你一邊啲。因為你係坐咗右手邊㗎，如果你去翻中間咧，你會靠咗左邊㗎。嗱，你個膊頭過咗電單車咧，再靠右少少。過咗電單車邊？過咗啦，電單車喺後邊。呢度慢，再繼續打燈。嗱，踩剎車，前面踩咗剎車燈㗎啦。剎車燈你啲彈同埋頭先。嗱，而家冇踩啦。到我哋跟住佢。嗱，你個膊頭過咗灰色柱。佢冇想過。呢度慢啲。我呢條好驚嘅。好啦，係啊。我頭先有冇犯咗啲咩係會肥嘅？你唔好講呢啲住，初你揸電架車先。我想知。你犯咗好多錯㗎。真係㗎。係啊。肥咗啦已經。肥咗㗎啦。咁大喎。接近物體啊嘛，頭先話你太近架車啦，我先話講。近邊㗎？左邊啲車咯。左邊啲車咯。咁就肥㗎啦。肥㗎啦。冇揩到都肥㗎。太近都肥㗎啦。呢個近唔近啊？叫做。唔近。你睇兩邊有冇車先？每次轉都要係。有車喎。我跟住先。有咁快嘅，跟住先。慢啲。你望住呢個位㗎，呢個位度。你係坐咗右手邊嘛，所以咪望住右手邊嚟揸車咯。呢度先係我嘅中間。係啦。咁咪間唔中望下條黃橋咯，黃帶咯。咁啊，你咪知道紅雙。係啦，冇鼻油啦，入彎冇鼻油，你少少 brake 得冇問題。呢個就黃帶墊住條畫線行咪得咯。佢前面嗰架都揸得好穩。唔係喎，佢都係初學嘅喎。知唔知點解咧？逢係喺呢度揸嘅私家車咧，都係頭嗰一兩堂。佢可能學早你一堂。多你一堂應該嗱，冇俾油，靠油，紅燈點下線。跟住嗱，唔好轉啦，你唔好轉啦，你有冇近啊？呢下近啊！呢下肥啦。呢下肥啦。所以我要平衡咗先，我個膊頭去到車頭至可以扭入嚟嘅。膊頭去到佢個車頭，巴士車頭至可以扭入嚟，少少啫。好啦，扭出去咯。嗱，唔好又太近左邊啲車啊。好。我寧願俾呢邊啲人。唔係啊？點解？唔係啊，因為你冇車啊嘛，所以你扭出啲都冇所謂㗎。咁我而家係咪要望左右，定係望住右邊先？右啫。靠右少少，咪開始又近啦，又近啦。我都話要平衡咗至可以扭入嚟嘅，平衡咗我膊頭過咗去車頭就扭。哎呀，死啊！得㗎啦 ，OK 啦，向前走。後面咁貼嘅架車。係緊要啦，佢貼嘅喎，佢哋經驗夠啊。我直線，出咗落後字樓牌，冇車啦嘛，冇車得啦，樓牌。哎呀，得，搞掂。遲咗剔得唔得㗎？都算啦，踩住剎車啦。
咧，佢哋唔係喺度考試㗎，佢練基本功㗎。所以同埋私家車喺度兜圈咧，都係練緊基本功，都係頭嗰幾堂嚟。呢條難，所以佢就練呢條。唔係易啊，呢條易啊。呢練基本功易嘅地方練㗎嘛，難嘅地方佢跑馬地㗎。佢考試地方係跑馬地最難啊？唔係，佢唔係要剎車。佢喺考試地方喺跑馬地，所以要喺跑馬地練。跑馬地係容易定難？差唔多啦，同我話差唔多。如果時間多啊，咁就有陣時我哋都去跑馬地練一次嘅。好啊。咁仲要你多，仲要你練得熟至俾佢同我哋。剎車，繼續去啦。嗱，嗰邊嗰啲車係等我哋嘅，因為佢嗰邊讓路位，即係我哋優先行啦。轉到燈先再轉一個半，係咪？嚟到一個半嘅，一個圈多少少啦。多少少。靠右啦。靠右啦。剎車，有啲燈着咗人哋，呢啲你得咩唔着咗咯？佢着咗，我都要着啊！誒，佢幾想喐喎。靠右呢度啦。靠右啲。會上咗膊㗎嘅。未。點樣睇上唔上咗？你睇到我嘅？哦。同埋前車呢架唔計數啦，呢架太細啦。嗱，前面嗰架有 P 字牌嘅就同我哋差唔多啦。佢過到，我哋都有機會過到㗎。佢點解打嗰個顏色燈？佢轉去左邊啊嘛，我哋去右邊啊嘛。哦，我可以撳定㗎啦。係可以剔上去啦。我呢度唔可以轉佢嗰條線㗎嘛？我喺呢個位轉嗰邊得咩？都得。唔係要跟翻呢條隊？唔係嘅。唔使嘅。當然啦，你跟翻隊就穩陣啲。你唔跟隊咧，即係蝕位啦。咁人哋讓你就好地地啦，人哋唔讓你要喺度等啊。Be ready 啫 ，OK 啦。擺手掣咯，擺手掣等下先啦。大 handbrake 揾到啦。我唔拉得唔得㗎？耐咧就係要拉嘅。耐咧幾多秒要拉？5秒後咧，你覺得咁我就可以鬆腳掣啦。可以鬆。腳軟。唔會嘅，你腳踭係好似腳踭墊住，即係望住我，腳踭墊住你下擺喺上面咁樣接。唔係我繃緊得滯，見到第一屆上入啊。踩住先。如果喺佢面前咁樣望咧，算唔算會？唔會肥嘅。你望清楚啲嘢啫，冇嘢。唔係啊，佢係學車嚟㗎。學車嚟。呢度好多時都會見到啲學車。再停啦。呢條路都多人又多車喎！而家呢個重機，幫我時間啦，再停啦。3點15分啦，嗰啲下晝班就唔係嗰啲全日班就開始放學㗎啦。哇！我後面塞咗好多架車。唔緊要。而家係咪叫做交通阻塞？塞車係啦，少少。所以你11點好過而家少少㗎。咩啊？你11點鐘考試咧，好過而家少少嘅。我哋琴日都好暢順喎。尋日你唔係因為琴日喺平地。你冇出過嚟喎。小心啊！係咯。停一停先，停一停先，俾人行先，俾人行先。你先。俾佢先。佢走咗我就可以俾人。係啦，過晒你車頭尾啦。嗱，攞直先，跟住嗱，你扭多咗半個圈㗎，扭翻過嚟。好啦，我哋出啦。出得啦。出。
以扭多啲㗎。太接近物體要離開佢咧，又要扭多啲軚嘅。好啦，我慢慢，唔好俾油住，慢慢，唔好俾油。好多車好見嘅。係啊，咪過到咯。直佢啦。直佢啦。好啦，前面咧要慢少少，知唔知點解咧？有架車頂住我哋啊！哦。係咪打左燈，打右燈，打右燈，係啊，嗱扭出去啦，過白線㗎，因為要攞翻開個距離。哦，咁啲人就會知我要過白線。係啦。咁有咩情況係點都唔可以過白線？對頭有車，哦，因為對面人哋行。咁我就要停咗喺度先啊。等佢用完啦，或者冇車啦，或者人哋讓你咧，啊熄翻等等，繼續啊，冇過線。壓咗線。係啦。又見到翻佢啦。你走得幾遠？啱啱塞車，你拋開咗啫嘛，你唔使，所以你唔使急，慢慢揸熟架車，等你。我哋個朋友。停低。佢要壓線。佢停低，係啦，等一個先，好啦，你再行啦，要咁啦，嗱，考試就講呢啲啦。得嘅，咁樣就唔肥啦。咁就冇事啦。前面架車就問水啲，唔知個考官點決定。嚇？佢有錯咩？架車過咗線啊嘛，不過佢架車細，佢覺得冇問題。我哋就要靠翻。係啦，要衰啦。佢架車細啲嘅，所以我有陣時話你唔使，你睇佢有陣時睇唔晒嘅。好啦，出線啦，出線啦。壓線啊，可以。因為點解呢架車揼得多啲啊？哇！佢咁揼嘅。好啦，慢啲，嗱，打翻左燈，望左鏡。哎呀，會唔會太跳今次？呢次冇問題啦。好驚。熄翻眼燈，得噶啦，自己熄咗得噶啦，有陣時。你回睇佢自己熄嘅。好。好啦，打右燈，望一望右鏡，扭出去啦，過線。佢係咪讓我哋定我哋要得啊？再過線。過線。過線。唔好咁快攞落嚟啊！唔好咁快啊！點啊？慢慢扭啦，佢實俾你嘅，你放心啊，佢唔會撞你。肥唔肥啊？頭先佢咁樣喺我隔離。唔好成日問肥唔肥咯。唔好。我想知咩情況下會肥？你揸熟啲啊，開始會逐樣同你講啊，挑骨頭啊，同你。而家你係要揸熟架車。望下咗，未望過嗰塊鏡。你根本你唔習慣望左邊鏡㗎。你都會唔望㗎？我哋望，我哋習慣咗啊嘛。你哋未習慣啊，個頭要擰過嚟呢啲。金堂泊唔泊車啊？唔泊。你哋揸唔掂點泊車啊？有冇泊車嘅地方俾我哋學㗎？呢度咯。嗰度咁多人跟隊。你喺度考嘅喎，你喺上面考試嘅喎。去開車喎。好啦，我哋停嚟先。讓咗佢先。人哋讓人，呢度係讓人㗎嘛。哦，佢冇寫讓喎。有個牌喺嗰度讓。哇！佢喺路口，不過呢個路口闊啲咁解啫嘛。OK。好啦，走到。我拉咗。冇拉到。我停低先。佢出咗先就俾佢先。如果佢未出就你出先嘅。好啦，走路。得啦。好啦，扭軚，圈半。前面有架點先？跟翻去尾咯。其實咪隻腳長期都喺剎車上面，或者油門嗰度，係啊。喺油門好危險咁就。唔係你揸緊行得快嗰陣油門咯，你停車咪踩喺地上。佢架車。係啦，再打右燈靠右啦。一路油燈嘅，唔使你油燈，一路油燈，因為我一路排緊頭嘅。但係停車位嗰啲車咧，唔屬於喺馬路嘅。停
車位啲車唔屬於馬路，我哋喺馬路揸緊車嘅。逢係喺馬路啲車阻住我哋咧，我哋就當爬頭嘅。呢度打翻左燈啦，離開呢架貨車，跟住再打右燈轉右。你個膊頭過咗呢個車頭至好扭少少啊，唔準唔好咁做啦，扭少少。去到灰色處再扭。扭少少，去到灰色呢個啦，一個圈夠啦，即係再回軚。回軚。再靠右邊行啦，再打右燈。我哋靠右行。所以點解話唔好太快就係啲捐車啦啲車，啲人係捐車啦。同埋咧呢度有學校啦，有醫院啦，所以咧有時你見到啲老人家推車咧就係睇醫生。學校放學啦，放學啦，3點零鐘就放學啦。啲全日制嗰啲放學㗎啦。所以你好彩啦，11點鐘。冇返學冇放學。減3分改進課程。呢啲唔係你哋嘅，呢啲有車牌嗰啲正式車牌嗰啲啫。哦。乜事啊？你頭先回咗軚啊，識咗。好，雙腳比較再唔好咗。兩個先。兩個先，再比較慢慢行。攞翻直地，攞得多咗啊！會唔會圈多少少啫嘛？頭先攞咗3個成個圈喎。呢度。得啦。睇唔到有冇車，因為遮住晒個視線啦。咁點咧？唔出都得㗎。唔出得㗎。我教你出，慢慢行。好，慢啲，慢啲。嗱，睇下double車左邊，冇車走。呢個當爬頭，咁好啦，爬完頭啦，打翻左燈，走翻入嚟條線中間位，咪得咯。驚險啊！熄翻燈直佢得啦，推上去係啦。呢個人咪企喺出馬路啊？係啊。咁啊，而家行翻入啦。兩個方法係咪？一係停低，等佢入翻去；一係撥佢，叫佢行翻去；一係咧就爬佢頭。試可以撥佢？可以。當佢係車咁樣爬佢頭啊！係咯。考試冇話唔俾撳光㗎。哦，我驚有啲阿 Sir 唔中意撳，因為肥咗啦。冇呢個胡亂撳安呢個 mistake 嘅。OK。我望咗佢冇車就可以繼續啦。讓路位嚟㗎嘛，佢讓我哋㗎嘛。好。我哋優先㗎。落力，落力，停車。再行翻。呢個敵進我退，敵退我進。我要壓線啦，各位。係啦，望一望右鏡，驚右鏡左有車排落啊！踩住俾你早啊！而家扭落嚟，早啲打燈都得㗎。哦。就唔使去到嗰剎那先打。回彈。過線咯，唔係壓線，過線添。過呢條線。哇，有人。扭得出少少，扭出少少。Hello。翻嚟啦。佢係咪開咗車？冇啊，有開車好危險㗎啦，撞㗎啦。冇車咯噃，可以過啦。直接行啦。好。
有車要停，佢讓翻佢。我話踩剎車，架車冇壞，容易油掣。使唔使剔㗎而家？唔使啦，唔車好冇清楚。車位嗰啲車唔屬於馬路，所以唔使理佢啦。咁呢度冇車咯，係嘛？如果啲車泊位泊晒上行人路咧，我哋亦都唔使理。佢呢架拍得有啲怪喎，過嚟呢個再 MD 出翻去，再取翻你嗰邊係啦。所以先打左燈，再打右燈，好似個 S 型嘅行法。前面有靠右啦，車嘅。靠右啦，呢邊開始近啦。OK。呢個跟住先，落力跟住先。點解路窄啊？係啊，有啲窄。唔好爬。好在後面冇車。跟住先，係咁嘅有時啊。而家接過去，睇住你嗰邊啊！唔好打燈，顧住你嗰邊先。燈嗰啲，就算你打漏一次，佢都係當小錯嚟嘅，冇咁。係咪可以入啊？可以入㗎。打右燈啦！呢架車呢度單線嚟㗎，你見得冇劃線㗎嘛？條線好闊㗎，去到前面至分咗兩條線，記唔記得巴士嗰度至分咗兩條線啊？係啦，咁所以呢度至打右燈去右邊條線。我可以去翻右邊。係啦。我上咗膊係咪會肥佬？反車？會肥佬。前少少。我哋喺條線之前停㗎嘛。睇個鏡喎，睇呢個鏡。我哋喺條線之前停㗎嘛。哦。係咪啊？喺雙白前面停啦。冇車啦。好，我可以出啦。嗱，唔好扭住，過咗黃格再扭。過晒先。過晒扭。係啦。咁我冇事咯。回翻直，係啦。靠我呢邊少少，唔使打燈嘅，靠我呢邊嘅。咁樣睇都幾闊喎，定係呢度可以泊兩架車㗎？邊度啊？呢度。唔得，闊。咁都幾闊。係闊㗎。呢個巴士總站嚟㗎嘛？打燈先，係間唔中至冇車嘅，冇俾啊！攞翻嚟啦，早啲打燈都唔緊要嘅，你話 last minute 至打嘅。打右燈，我再停車先，再突出多啲喎。出咗啲過線㗎要，等佢哋過咗先都得，好啦，再過啲，俾佢停一停先。佢唔讓我，係唔讓你㗎，人哋行先㗎嘛，點會讓你？咁係咪要俾佢過啊？好啦，行咯，佢轉入去㗎，靠你呢邊多啲，係啦，咁至嗰個距離啱啦，我哋就翻嚟啦，我哋去路口啦。
停一停先，因為有車我哋要讓嘅。嗱，得啦，出咗路口之後得太多啦。唔好理眼跟住，唔好理眼跟住。我車先。你架車先，熄翻燈啦。咁咪打錯燈咯，撳低佢，避呢個黑色車嘛。跟住再打右燈，去翻右邊少少行，咁咯。頭先話 S 型咁行咯。慢少少，慢慢過，靠你嗰邊啲，嗱佢咪偏近咯，你知道係咪？啊，我咪肥佬，呢啲咪肥佬咯。哎呦！咁如果兩邊都超窄點算？一係就唔過，一係就慢慢行，到時會教你嘅。有啲窄得滯，直情唔過㗎，因為等佢離開先。咁咪考，如果考緊試咁點算？都係咁做。其實教你嘅嘢咧，就係用喺考試嗰度。再打右燈，繼續右燈，我哋轉右嘅。嗱，呢中間嗰個黑色車，你就停一停先，未必過到嘅。停一停啦。停一停，佢走開冇問題。跟住個女人停住先，繞住睇下冇車，停喺度，停喺度。應該人哋行先嘅。你做乜？佢做咩唔行？佢望左望右先。傻傻更更啊！嗰個鬧緊佢。有佢行先噶嘛，所以我哋而家行未啊？唔係，等埋呢架。我等呢度敷咗先。等佢決定咗啦，咪係咪喐咯？係嘛？所以要睇清楚，因為佢有權行㗎，所以我哋唔好諗住即刻行。我哋而家就可以行啦。而家點解又可以行？冇位啊嘛。係咯。不過你再要肯定啲。可能扭翻直，可能睇靚女啊，冇晒心，唔係顧住揸車。喺電單車邊度睇到入面啊？睇到㗎。我哋個朋友喺前面。我都話走咗去邊？佢去咗邊啊？咁耐唔見佢。前後腳啫。唔好過50。巴士個劈劈唔緊要㗎，佢而家轉埋彎停。你啊，巴士咁大架。佢轉埋彎會停車落客嘅。哦。前面有個巴士站。咩寫我壓咗線添？少少。你而家冇巴士唔使打單嗰啲度。唔使啦，唔使收油，有話。後邊嘅巴士咪埋咗站咯。打燈，望右鏡，冇車啦嘛，後車去過線嘅。如果佢打咗燈，佢都係想爬我頭啊！真係。佢都可能跟你未一齊過線咧。佢可唔可以爬我頭？可以。咁我咪會同佢做。所以你要留意個鏡咯。剎車。哇！佢架車好立立令啊！嗰架貴唔貴？貴，呢架車貴。呢
呢隻應該係 Discover。佢攞佢架車望落去就好似要幾百萬。呢架如果冇睇錯咧，都要200萬啦。200萬。係啊，呢架車要200萬。係咯，嗰個 Defender 200幾萬，你有？佢挑人我哋。200幾萬。好車。誒，點解熄咗嘅？坐燈先，撳低佢，先靠咗，跟住再打油燈啦，去右邊。嗱，好啦，停一停先，去泊位啊，再行。兩邊都有啲逼。係咯，所以要唔使咁快嘅，慢慢過。斑馬線人行先嘅，見到人過馬路停車俾佢，或者佢想過馬路都停車嘅。繼續睇右燈，我哋話俾人聽，我哋去右線。揀住實車，桑布的你有，唔好攞住。唔好攞得太多，攞得太多會撞膊㗎，你嗰邊都係半個圈多少少就算㗎啦。你而家回翻直啊，你個字翻直。走路，直佢先，跟住再過就攞多差唔多個圈㗎。好啦，呢度爬頭嘅，好啦，打翻左燈入翻嚟，有出就有入嘅。即係你爬頭就有出有入嘅，係當成套動作嘅。有出即係打2次燈嘅。即係你又出咗去啦，你要入翻嚟噶嘛，咁所以有出又有。即係2次燈。2次燈冇錯。佢點樣先踩先唔會咁樣一下？實有個。實有個。實有㗎。你以為我踩得太大力添，我已經好細力。實有嘅，所以唔會有問題嘅。挫啦，挫得就係要咁樣咁挫咧，就有問題啦。我之後如果真係考到車牌咧，係咪都可以繼續學車㗎？可以有好多學生係咁啊！有好多學生。有學生係咁啊！我都有幾個係咁啊！即係純粹可能屋企冇車，純粹想揸下車都可以嘅。有，真係有。咁樣坐1個鐘幾錢啊？都係個半鐘。幾錢啊？咁咪800蚊啦。哦，咁咪800蚊啊！不過梗唔喺度揸啦，揸喺第度啦。有時揸你。咦？佢哋唔壓線嘅。佢哋細格啊嘛，我哋大格啲，所以我哋要壓線。睇車種咯，如果電單車唔使打添啦，係咪啊？打就得，所以睇車種咯。我學生揸到去赤柱啊、石澳啊、兜圈㗎。佢停咗車。有啲揸埋去西貢㗎。
我哋係即係嗰啲 C 中先得係咪？唔係嗰啲有嗰牌嗰啲啊，即係話你話考牌再學車嗰啲，俾佢先啊嘛。係慢啲，再行啦。我相信佢都係同你一樣，不過佢係下半橛，即係佢之前已經練咗1個鐘㗎啦，而家練半個鐘。係點都要停啊！佢呢個位停一停。唔係冇車可以唔使停。冇車可以直接去。係冇車可以直接去，因為讓路位嚟啫，即係有車你要讓嘅。冇車可以直接走。雙實線嗰啲咧就唔係啦，一定要停。雙實線係咩樣？即係2條實線咯。我哋而家2條虛線嚟㗎嘛。我打返左燈。撞膊咯。啊！撞咗啦。差唔多啦，插住個膊嚟行啦。再打油燈，個右邊。電單車要出圈。下位啫，停翻入去。佢哋用隻腳推嚟推去啫。慢停車。出晒先喐。好啦，望左鏡，靠左。你記住，你向邊邊就望嗰邊鏡，開始要試下。好啦，打油燈，望右鏡。要流啦。再打油燈。過嚟我呢邊點開咗先？呢下就個臂力就唔好啦，好嘛？係。踩住逼，你唔拉輕臂力，你要踩實佢，因為鎖死架車要。等唔好留前或者留後，因為你唔知道條路佢平唔平。特不平得好勁嗰啲咪好恐怖咯，炸嗰啲。係啊。石屎地。不過通常我哋香港呢度。應該要轉過嚟。爬頭啊嘛，佢有架車頂住佢啊嘛。香港路都平均都 OK 嘅，唔係太差。靠右啲啦，跟住打翻左燈，望左嘅，去翻中間位就得啦。哦，打邊燈就望到邊度？係啦，係啦，得噶啦，熄翻燈噶啦。再打油燈。但我望佢望啲咩？望個倒後鏡，睇有冇後邊車衝上嚟。如果有車衝上嚟，你就唔好出住啦，因為佢想爬你頭。你又出去，咪大家撞咯。
嘅車㗎，啲的士啊，即係唔想跟你啊。新車嚟喎，做咩？呢個新車嚟喎。哦，泊咗喺度。都係揾位泊車啫。嗱，轉彎嗰時唔好俾油啦，甚至踩少剎車嘅，因為咧你會穩定啲嘅。嗱，有剎車，太近我左邊啦。呢個點算啊？可以過翻去啊？唔使，啱啊！頭先你嗰個位啱啊。再打右燈，望嗰邊去翻中間，熄翻燈得㗎。隻手可以撥上撥落緊，可以揸住。個上咁樣？唔係，隻手咁樣擺上擺落去，撥翻上去。打右燈，靠右邊行住先，避開埋架手推車。係啊。打右燈。定係我可以好似去打都得？唔打咧，唔係唔得，初就得，後尾唔得，因為考試真係要你打嘅。所以佢應該要打。佢應該要打嘅，不過佢都話齋，佢都係頭嗰一兩堂啫，所以有陣時佢都即係做得唔好，係可以接受嘅。呢條窒咗車胎啦。部車係咪可以出？睇清楚兩邊有冇車，冇車啦，跟住出。過咗黃格子樓牌。點解佢咁慢嘅？你點啊？佢都係初哥嚟啫嘛。喂，師兄必嚟嘅。你見係咁呢度兜圈，就知佢初哥同你一樣咯。叫佢揸熟架車啊嘛。頭先有的士冇打燈踩線，我咪應該讓佢？唔使，你慢少少，靠我呢邊呢咁多行得㗎啦。因為佢過少少線啫嘛，或者踩條線啊，影響唔大。過線你，呢啲咪肥佬咯？肥咗咧，無厘頭過咗線就肥㗎啦。其實我頭先嘅情況唔使望嗰邊啊。唔使啊，嗱唔使打燈啦，冇車冇乘客，正中間行落去咯。可以行去呢條就得。可以。啊，即係踩呢度都得。得。咁其實邊啲位先停得車咧？停車？你講點為之停車？即係可能我而家想落去或者想去廁所，去邊啲位先停車？就咁停喺邊啦。嚇！呢度冇話咩線。冇畫線，而且違例泊車咧，總之你唔係車位咧，就屬於違例泊車㗎啦。就啦。頭先我都俾個咖啡妹叫我走啦，我慢慢走。咖啡妹？即係traffic warden啊，知唔知啊？嗰啲差人牌嗰啲啊，咖啡仔、咖啡妹啊。哦。着住啡色衫，咪抄牌嗰啲。都講我走啊！我唔係好睬佢。唔抄㗎啦。唔係唔抄，鬧我兩句，我又鬧翻佢。佢叫我走，叫你走你唔走。唔走，唔犯法㗎。我話見到前面車都唔走，我咪唔走。後邊啲車走，你唔睇後邊啲車？我話一齊都冇，一齊都冇。你好嘢啊！你見啦，你見咁多人，係咯，咁點啫？
我又唔係唔走，我唔中意走。你選擇性抄牌，我會慢慢行，好嘛？果然係老師傅，我應該即刻踏到走咗。跟住再打翻油燈，去翻右邊。咪 keep 住打得㗎。係。點樣睇我踩咗紅色剎車掣㗎？佢睇唔睇到？後面車睇到，你都睇唔睇到？因為踩剎車掣係冇燈俾你睇到。停喺度啦。嗱，扭得太多啊！頭先回翻呢個位，係啦，再向前走啦，唔好扭住啊！因為佢扭得多，如果你再扭會撞牆嘅。40都咁快，180會點算啊？冇180嘅，我架車去唔到180。最多可以去到幾多？82、83度咯。82、83都好快喎，冇乜電啊我哋。36%。佢轉就3再翻嚟都仲得啊！哦。仲可以搞多個啊！其實都幾好啊！有時約下啲師傅，點解？揸一堂，因為冇車啊嘛，咪揸下佢嗰架咯，有人傍住。但係佢有啲貴啊，800蚊個半鐘。係啊。因為唔係教你啲基本嘢啊嘛，教你啲深啲嘅嘢啊嘛。即係教我點啊？點樣實際職業司機咁揸車？司機的素養。係。我有幾個學生跟我，真係唔係講笑話，跟㗎。跟咩啊？跟我學車咯，即係有嗰牌之後跟我學。哦，可以去揸去邊都得啦喎，可唔可以揸去港珠澳啊？梗唔得啦，港珠澳要申請牌㗎嘛。唔係唔使咩？而家免咩？啊！同埋私家車亦得，貨 van 唔可以申請。哎呀！
最多慢啲啫呢度。係啦，冇錯啦，再慢啲得㗎。等佢過晒你先行都得㗎。電車係快㗎，靠右啲。佢哋啲電油車咧，雖然係快，但係有啲位唔同我哋快嘅。佢係油車。油車嚟嘅，電車係偏快嘅。好定唔好啊？睇你中意點揸車咯。中意安全駕駛。如果自動波就冇乜所謂嘅，電油車、電車都差唔多嘅。車識行㗎，打翻左燈，就翻嚟線中間位，中間啫，唔使去左邊嘅。中間。係啦。波頭同埋你個波頭過咗啲物體咧，你就可以留軚㗎。我嘅膊頭同埋我個膊頭過咗就可以留軚。過咗咪睇唔到我係冇過咗，點樣睇過咗？咩聲？翻嚟先。過咗啦，嚟得滯。慢啲，慢啲。我哋遲啲會唔會用導航啊？導航呢度唔使啦，我咪導航咯。即係可能我哋去銅鑼灣咁遠喎。銅鑼好近啫嘛，跑馬地。咁近。元朗啦。元朗嗰啲要。好啦，慢啲。嗱，因為我哋前面至停啦，你過晒左邊啲車咧，你靠埋一邊停車。好啊。過晒啲車靠邊度啊？右手邊。好啦，攞過嚟，攞過嚟，係嘛？好。我呢度咪塞住人哋。行上啊，唔使貼近啲得噶啦。夠貼近未？夠啦。嗱，前多少少。好，就喺呢度停啦。好啦，拉手掣 M 步。拉手掣 M 步。係啦，咁啊而家嗱，
呢一堂咧，其實係帶你係咁練咧，就係等你掌握點樣去操控架車，等你練熟啲，咁啊熄翻眼燈先。哦，你近咗壞車燈係嘛？OK。有咩停靜？唔使啦，唔使啦，唔使，你開住啦，冇問題嘅。咁其實等你掌控佢好啲嘅啫，同埋咧等你知道幾時流軚啊嗰啲嘢。咁頭先講下我個膊頭同埋你個膊頭啦。如果冇人坐喺度，師傅咁邊個膊頭啊？冇膊頭嘅咯。咁呢個 A 柱啊，呢個 B 柱，B 柱到嗰個位你就可以扭啦。B 去到嗰度。係 B 柱呢位，所以我個膊頭過咗支扭軚咯，就係咁啦。過咗先。你就要過多少少，因為你坐前咗。OK。即係我要轉呢個彎。所以咪我話你嘅灰色過咗灰色柱就開始扭咯。我有冇講過啊？即係我膊頭過咗開始扭，再扭。咁啊入彎靚啲㗎啦。好。呢個就係嗰個揸車嘅技巧啦，同埋扭軚你 OK 嘅，扭軚都好定，都算係咁啦。因為你第一堂嚟揸都算到好啊。因為有啲人咧，哇左扭，右扭，左扭，右扭，轉完彎之後回幾多？回幾多？有陣時一轉彎就即刻咁行，你都算穩定嘅啦。咁OK 嘅，好啦，辛苦晒。好。下次有冇得試過上？有你咪上幾多？4堂、3堂。你一上多啲啊？你意思？係啊。你會好攰遠喎。同我話。哦，你意思遠？可能上3節或者4節。3節，唔好上得太多。好。因為你好攰。啊，呢個簽個名啦。我幫你睇下有冇。你鑽石山嚟好近啫嘛。 9個字咯。唔算耐啊。行過嚟都要差唔多8分鐘。呢度地鐵站。嗱，4號咯。4號。得唔得啊？4號2點半。睇下先。